豆都有鋪種嘢人嘅。啊，生咗喺度。因為劉小姐個老豆咧，我諗啊，隔一兩日入嚟一次啦。都中意種嘢嘅。啲退休人士冇咩做咧，同埋搭2蚊車入嚟啊嘛。我玩呢個真係幾好玩。我都諗緊，咦？呢棵植物喎。喂，呢個樹咧好貴喎，真係。有一棵羅漢松啊！如果羅漢松好難種㗎，唔好諗喎。Hello。撩佢傾偈啊！有冇水飲啊？有。哇，good boy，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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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y。哎呦，good boy，你有冇同佢玩啊？佢有陣時放出嚟咪同佢掟下波咯。係啊，我都想同你踢波喎。good boy。good boy，係啦。食咗嘢未啊？冇嘢食啊你？哇！你有個沙池㗎喎。佢咁肥喎，大佬。哇！唔錯喎，你呢度私人住宅喎，係咪啊？佢咁肥，食1個月都冇事。好得意啊佢。哇！但係真係唔知攞邊條好，睇下算啦。做咩啊？影我？好靚啊，仲得。哇！好多蚊啊你！哎呦係咪要有人同你玩啊？係咪啊？係咪有人同你玩？同你玩啊？踩唔踩單車？踩啊！哇！